啲講句，我坐監，喂，為民除害嘅咋？喂，仲要啲仔女請埋佢去旅行喎，我同我講去旅行都係食公仔麵米粉喎。其實嘅魔鬼，佢自己係一切嘅惡行係佢去搞嘅，去害我哋嘅，去欺凌我哋。講到為民除害，打我哋就係為民除害，咁白痴嘅呢啲咪精神病患者，佢有膽咪就嚟啊！我等佢喐手添啊！喐手先啦佢害我，佢驚我都唔鬧，又話鬧到我哋忍無可忍，就向佢喐手，佢就要打我哋啊！又話情願坐監乜乜乜柒啊！係咪有呢啲機會俾佢咩？佢一喐手就喐低佢，我哋係自衛還擊，監你都冇放到啊！你個老友都痛我坐。自衛防範嚇，打死佢都冇罪嘅。監真係。佢喐手先啦，我就係等佢喐手先嚇，佢夠膽又嚟啊！啲衰女人都做得咁賤嘅嗬，真係個廢閪嚟嘅廢閪嚟。呢啲女人嚟㗎。佢老母生佢呢啲嘢啊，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佢啦。